哇，咦，好多譬如都市人都經常會唔夠瞓㗎，都係啊，所以點解頭先阿彭醫生話，其實有1/10人口都可能會有咁嘅狀況，可能係普遍，但係嗰個係屬於一個癲癇個發作，就唔係癲癇症咁。係啦，咁嗰個嘅關鍵就要睇下佢有冇持續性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嗰個癲癇咧，我聽過就係好耐之前咧有一套卡通片咧，佢發出嗰個閃光咧，佢閃下閃下，如果真係本身可能有癲癇個風險嘅朋友，佢睇到一啲不斷閃嘅強光之後，都可能會引致到佢癲癇發作噶嘛，係咪？係啱㗎，既然你講得啱㗎，其實我哋每人個腦咧都有一個我哋叫做癲癇發作嘅觸發點。幾時呢個觸發點係會觸發到你癲癇呢？就係譬如我真係叫你坐喺度，坐耐啲時間嘅，可能坐10幾個鐘，唔俾你休息，或者係甚至乎唔俾你瞓覺，跟住呢，我不斷向你隻眼閃光，係啦，咁就會呢觸發到你嗰個癲癇發作，嗰個症狀。你可能時候睇個新聞都可能好多年前都聽過啦，有啲人打機由朝打到晚，跟住呢就癲癇發作都見過㗎。